其實呢樣應該見到係大嘅後腳跟。大家好，我係今日嘅 MC Fancy， 好榮幸喺呢度同大家見面。今日係我哋香港數碼科技協會主辦嘅第4場研討會，主題係捉住 AI、IoT 融合機遇，香港企業邁向安全、負責任、智能經濟嘅關鍵策略。能夠成功舉辦今日嘅活動，當然要多謝各方嘅鼎力支持，包括創新科技署嘅資助，同埋各個支持機構一直以嚟對我哋活動嘅幫助。最後唔少得當然係現場嘅嘉賓同 Zoom 嘅各位朋友啦。喺活動開始之前，為咗感激今日嘅嘉賓講者，跟住會有一個簡單而隆重嘅感謝狀頒授儀式，有請我哋香港數碼科技協會嘅 Chairman Tony Tong 頒授感謝狀。而家有請第一位講者 Jury AI Limited CSO Mr. Mike Lowe。好，我望呢度。我諗其實呢個係車啦，我再嚟講。好。而家有請我哋今日嘅 Moderator、Northtel Robotics CEO Mr. Albert Lam。好，請就座。今日我哋成個流程分別會由2位嘉賓講者分享，最後會有討論環節。事不宜遲，我哋將以下嘅時間交俾第一位講者 Mike。好，大家晏晝好啊！咁首先第一件事咧，介紹自己先啦，我叫咪啦。咁我其實係做 cyber 出身嘅，即係我唔係做 AI 啊，唔係做 IoT 出身，做 cyber 出身嘅。咁我喺 cyber 都算好耐，做咗一段頗長嘅時間。咁啊，雖然個樣唔係好似咧，但係都頗耐嘅做咗。咁今日想帶啲咩題俾大家咧？大家聽 AI 咧，可能都聽好多。咁究竟其實 AI 最近發展到係一個咩地步，同埋會做啲乜嘢，同埋有啲咩風險、有啲危機係由 AI 孵生出嚟咧？做個少少嘅訪問先啦。有冇人係已經用緊 AI 㗎啦？每日都係啦，或者好密咁用啦，唔係每一日好密咁用啦。有冇人係已經做工作上面係應用咗 AI 嚟做㗎啦？都有嘅。喂，有冇人淨係提供緊 AI 服務，即係 AI 相關嘅服務嘅？我都有嘅。即係有高手喺度，咁我就住嚟講啊。OK， 咁第一件事咧就係2年前到啦，我相信啊，突然間有一個ChatGPT 啦，橫空格世啦，咁大家就覺得好勁啊！突然間即係 AI 講咗好耐啦，咁 AI 好似好多嘢做到，同埋好多嘢好似已經唔再需要揾人去幫手，好似人 AI 可以做到好多嘢。咁跟住突然間有一個諗法就係話，AI 其實佢做嘅嘢係咪完全啱咧 ？AI 做嘅嘢係咪完全都安全咧 ？AI 做嘅嘢係咪完全我哋都知佢做緊乜嘢咧？究竟佢會唔會偷地喺我哋唔知做一啲我哋唔想去做嘅嘢咧？嗱，呢啲問題其實我想講咧，唔係太多人諗過，亦都唔係太多人話我唔信。其實唔信你點去用佢咧？咁所以後段咧，其實我哋用 AI 嘅時候咧，第一件事我哋開始諗啦 ，AI 安全啦。咁我一講到安全咧，大家就應該諗到一個
物品啦，咁個物品個名叫龍蝦啦。咁我講龍或者我講 Open Clock，大家就冇乜印象，但係我講龍蝦，大家好有印象。咁啊，龍蝦曾經喺今年年初2月份嗰陣時候咧，就喺無論喺香港啦，無論喺大陸咧，產生咗熱潮嘅。咁如果冇聽過呢個故事或者冇睇過新聞嘅話咧，可能都會突然間醒起，咦係好似聽過龍蝦呢樣嘢喎。咁但係其實係乜嘢咧？最主要就係話有一個我哋叫 Agentic AI 啦。咁以前我哋講嘅 AI agent 佢係幫我哋做嘢嘅啫。咁但係 Agentic AI 咧，佢係 more than that 嘅，即係話佢係一個有思考啦、有頭腦啦，同埋有一個組織能力嘅東東，佢幫我哋去將呢啲能夠幫手嘅 AI 咧組合成一啲團隊幫我哋做嘢嘅。咁喺今時今日咧，我哋講個安全咧，下一頁先唔該晒啊。係啦，咁我哋講啦，以前我哋當 AI 係一個工具嚟嘅，工具係咩意思咧？呢個我就咁解釋，大家可能唔係好明嘅。但係咧有一個問題咧，大家成日都問嘅 ，AI 會唔會取替我啊？係咪 ？AI 會唔會取替我啊？有冇人而家仲喺度諗緊呢個問題㗎？如果今時今日你仲諗緊呢個問題咧，唔好意思啦，你並冇進化到。咩意思咧？可能大家聽個答案係咩啦 ？AI 會唔會取替你？究竟 AI 會取替你？其實最主要係在於就係你究竟將 AI 作為一個點嘅角色，佢係你一個合作夥伴啦，定係你一個工具？如果 AI 係你嘅工具嘅話咧，恭喜你，你踏咗第一步。但係如果你純粹攞嚟個工具嘅話咧，呢個工具你可以用，人都可以用，咁係咪可以取替你咧？我話俾你聽，係可以取替你嘅。但係如果佢成為你嘅合作夥伴，亦即係話佢同你夾得多咗啦，佢直情係知道你好多你個人做嘢嘅一啲嘅方法啦、思維啦、一啲嘅方式，以至你一啲比人哋優勝嘅地方，佢成為咗呢個好助手。咁呢一個咁樣嘅團隊咧，將會令你更加能夠喺個市場上面有競爭力嘅。好。咁啱啱提到一樣嘢啦，其實AI 做工具，而 AI 做工具嘅過程裏邊咧，其實我哋孵生咗個東西叫 Agentic AI。Agentic AI 咧就係啱啱已經講咗啦，佢將後邊好多有能力、有技能嘅，我哋叫，因為我哋會解釋一個 AI 有啲咩嘅嘢啦。咁其中一樣嘢叫技能啦。咁佢就係幫我哋去生成一啲佢能夠做到嘅功能。我哋最初用嘅時候係一個 AI，咁佢只係做一啲好簡單嘅回應，俾啲叫知識 knowledge base 俾我哋。但係跟住咧，佢就係做一個有工作能力嘅一個 agent，佢幫我哋去完成某一啲我哋平時唔識、唔知道，甚至係幫我哋上網去查嗰啲東西。甚至我俾一啲難題話俾佢聽，我遇到咩問題喎？咁你可以叫佢用一個比較深層次嘅一個諗嘢嘅方式，去用一個人嘅思維嘅方式去諗點去解決問題嘅。好啦，去到最後咧，呢一個咁樣嘅團隊由Agentic AI再加 AI 加埋一齊咧，就變咗一個係 workforce 一個團隊。大家試想想，如果你公司以你自己為例啦，你係一個 AI，當你用嘅時候，如果淨係得個 AI 幫你，會覺得佢係佢幫我。但係你有冇諗過，如果每個 AI 係個身份，譬如你公司原本有一個marketing 嘅同事，但係佢走咗咯喎，咁冇人做 marketing，你有冇諗過原來有一個 AI 可以做 marketing 嘅工作咧？咁你會話佢識唔識做㗎？佢做得好唔好㗎？佢得唔得㗎？其實佢好唔好、得唔得、做唔做到，其實就係點配置佢。咁喺個 AI 裏邊咧，其實我哋諗翻，原來佢係可以有4個層次嘅。你哋平時認識嘅咧，可能會係大腦啦、身體啦同埋工具啦。簡單啲咁講咧，大腦就係因為 AI 佢用一個乜嘢嘅 LLM 嘅 model。LLM 我諗大家都明啦，大語言模型應該都清楚嘛，即係等於一個人嘅大腦。大語言模型用得最好咧，即係當然大家聽得最多嘅就係譬如 Grok 啊，一大堆好勁嘅啲咁嘅 model 啦。好簡單嘅啫，用一個勁嘅 model，佢諗嘢快，做嘢都出眾，但係佢會消耗多啲嘅 token。意思即係話要課金課多啲。但係你會話有啲免費 model 可唔可以用啊？可以，你只係話俾佢一啲簡單嘅問題去解答，佢能夠幫你解答，但係相對嚟講亦都會比較慢同埋嘥時間，同埋個答案比較簡單，幫唔到你手。咁跟住咧，我跳咗個 hip 我唔講字啊，我先講埋個 hold 啦，係啦，我先講埋個 body 同埋 tools 先啊。body 咧就係講嗰個人咧本身可以做啲乜嘢，咁佢有啲咩可以做，同埋佢有啲乜嘢技能。咁而個 tools 就係我哋點樣同佢傾偈啦 ，connect 啦。我哋而家同 AI 傾偈嘅模式咧，其實已經係進化到可以用一個 WhatsApp、用個 WeChat、用一個 Line 或者用一個 IM 同佢傾偈。咁模式上就好似我哋同朋友傾偈一樣，好簡單啫。同佢傾，喂，你今日有咩幫咗我啊？或者有啲乜嘢你想話幫我聽啊？咁佢可能會話，琴日你有幾多個會開咗，我幫你將佢 summarize 咗啲 minutes啊，幫佢哋做咗一個點樣嘅分析，話俾你聽。你今日要幫佢
做一啲咩跟進啦，點樣去回覆翻你同佢開會人嘅對方要啲咩資料啦。咁你會話啊，呢啲嘢其實冇乜問題啊，我都好清楚。但我想講今日咧，其實有啲嘢唔同嘅地方就係話咧，其實我哋加咗個 layer 叫做 Hippo 嘅。咁如果有讀書嘅時候啦，即係我冇啦，我比較渣啲啦。讀書嘅時候，如果我哋有學過呢一個咧，咁可能我哋都有聽過一啲大佬其實係我哋點解會識得諗嘢咧，同埋我哋點解諗嘢可以有咁高嘅思維咧？其實我哋係有一啲特別嘅一啲嘅構造喺個腦度出現咗嘅。咁呢個我哋叫一個 Hippo 啦。咁中文就叫海馬啦。但係實際上咧，其實佢係一個一啲叫私人知識，一啲好私密嘅知識。而呢啲知識咧，通常係只有你有，或者係經過一啲考慮啊、組織啊而生成嘅一啲記憶。用 AI 咧，其實我哋要知3個字嘅。咁中文啦，應該唔難啦。應該全部都冇淨係講英文嘅朋友喺度，個個都係望落去都係中國面孔或者亞洲面孔都明啦。咁啊，知集批咧係咩意思咧？咁英文就係 know、approve 同埋 own 啦。其實我哋用 AI 咧，其實我哋第一件事我哋知我哋自己做緊咩先。知嘅意思即係話咧，我哋知自己點解用 AI， 同埋個 AI 會幫我哋做啲乜嘢，呢個第一件事。第二件事咧就係批，意思即係話咧 AI 雖然係好強大、好無敵、好多嘢可以做到，但係係咪佢做嘅每一樣嘢都啱同埋應該做咧？我哋有個責任要去批。而最後咧有咩事發生，呢個責咧其實呢個係代表個 ownership 同埋嗰個 accountability。意思即係話咧，如果做錯嘅話咧，萬一啊做錯嘅話，唔好意思啦，責任都係歸你。大家唔好諗住咧用 AI 咧，佢做錯嘢唔關你事。其實你用 AI，如果佢係你嘅工具，而係你俾權去做咧，做錯都關你事。咁呢3樣嘢我諗大家要記住，千祈唔好搞錯啦。咁我哋睇下啦，究竟我哋平時用 AI 幫我哋手做嘢嘅時候，我哋有冇知佢做緊乜嘢，同埋佢做嘢啱唔啱，同埋佢做嘅嘢究竟會唔會做錯？咁我哋平時撳個掣，啪咁就出咗嚟啦。咁我哋有冇諗過？我唔知大家有冇你平時用 ChatGPT 叫佢翻譯一啲中文啊、英文啊，或者將佢中翻英、英翻中啊，你會唔會走去望下佢啲嘢翻得啱唔啱嘅？定係唔理啦？做完之後就 copy and paste 咁樣嘅？冇嘅，唔理嘅 copy and paste 算數，定係唔用嘅，淨索性信唔過唔用啦。點樣望下嘅？少少口即係咩意思啊？OK 好啦，咁我哋第一件事啦。以前我哋喺 IT 嘅時代啦，我哋有個 term 叫 Shadow IT 嘅。但係而家 AI 嘅時代咧，我用 Shadow AI。Shadow AI 嘅意思即係話咧，其實我哋係用一啲可能我哋冇一啲 AI 嘅資源，或者冇一啲 AI 嘅團隊，咁我用一啲叫做 Shadow AI 嘅東東去幫我哋手做。咁意思即係話咧，其實Microsoft 做過一個研究啦，佢就話咧喺未來嘅5年咧，當 AI 好流行嘅時候，其實咧你估計每一個人背後會 manage 嘅一個 AI agent 咧，咩叫 manage 嘅一個 AI agent 咧？即係話呢啲 AI agent 咧喺你每日日常生活裏邊咧，佢會幫你手做一啲你想做嘅工具。即係舉例子啊，朝頭早個鬧鐘叫你起身都係一個 AI agent 嘅功能嚟嘅喎。另外咧有一啲功能係咩咧？係我今日同阿陳大文開會啦，跟住同阿劉小敏食飯啦，跟住今日係老婆生日喎，或者係老公生日喎。跟住仲有話今日我要答啲同事啲乜嘢喎？咁其實有好多唔同技能嘅 AI 喺你背後幫你手嘅。咁究竟 Microsoft 講啲乜嘢咧？佢話咧，原來喺未來5年咧，當 AI 流行咗之後咧，每一個人平均每個人背後有82個 agent， 亦即係話咧，當一間公司有100個人嘅時候咧，而每一個人亦都背住82個 agent 嘅時候咧，其實講有8000幾個 agent 喺度。甚至如果間公司更加大嘅時候咧，有更加多嘅 agent 喺後邊，亦即係話咧，將來個世界會係一大堆 AI agent 喺度。咁呢啲 agent 其實咁多喺度，其實佢哋做啲咩咧？其實佢哋係幫緊手，但係呢啲咁嘅 agent 喺我哋而家嘅世界底下咧，佢哋係冇人去規管佢哋嘅，至於佢哋做乜，佢哋自己做乜，獨立運作嘅。而家我想帶出個概念係咩咧？將來嘅世界，我哋係一個 agentic AI 嘅世界，將會有一個角色咧，係一個橋梁，一個 bridge 嚟嘅。佢會幫我哋去咩咧？第一，幫呢啲唔同嘅 agent 去做溝通，包括佢嘅生成，包括佢嘅職責，包括佢嘅角色，包括佢嘅功能，全部都係由 AI agent， 即係 agentic AI 去幫我哋去生成 AI agent， 然後咧再 collaborate， 叫佢哋自己點去夾，亦即係話咧，佢無形中成為一個團隊喺背後幫你去做一啲嘢。但係個問題嚟啦，究竟佢做嘅嘢啱唔啱，正唔正確，有冇問題？我點樣去知道咧？
其實咧喺一個AI 做嘢過程裏邊咧，其實我哋會留意到其實有幾個唔同嘅層面喺度嘅。咁第一個層面咧就係話咧，首先任何嘅AI 嘅 action，當我哋去俾佢去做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會分開有一個咧就係一個齋睇嘢嘅層面嚟嘅，純粹係去執行一啲工作，去睇一啲嘢，幫你 observe，甚至係幫你去撈啲資料翻嚟，做一啲 summary， 然後做一啲總結，話俾你聽，哦原來係有呢啲嘢我都資訊翻嚟俾你喎，咁係點樣去？你可以俾佢參考啦。咁同埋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幫你去做一啲 automation。大家有冇聽過 AI transformation 啊？或者 AI 嘅 automation 有冇聽過啊？有聽過啦。以前咧已經有 AI 有 automation， 但係點解今年或者係對上一年開始有咁多諗住 AI 嘅 automation 咧？因為以前嘅 automation 咧就係你話1、2、3、4、5、6、7話俾佢聽佢照做嘅啫，佢基本上係唔會有其他嘅思考能力，或者你係一早定義晒，如果見到乜就做2、3、4啦。見到乜就做3、5、7啦，但係 AI 嘅意思即係話咧，佢係有一個學習能力，佢係不斷咁樣去進化自己。你話俾佢聽，如果你見到咩問題處理得唔夠好咧，其實佢係可以自己去諗點樣做快啲。佢有呢個能力嘅。咁佢個trade off 係乜嘢咧 ？trade off 就係話佢會消耗一啲思考嘅需要嘅資源，即係我哋講嘅 token 啦。咁而去到第3個啦，咁就係一個所謂嘅 notification 嘅 level 啦。咁佢會睇翻有問題發生嘅時候咧。佢會問你啦，喂你有嘢嗰陣時發生咗咯喎，你知唔知道㗎？同埋而家我見到呢啲嘢喎，你睇唔睇到啊？或者你見到呢啲資訊嘅時候，你有啲咩反應啊？去到最後咧，就係當我想做某啲嘢嘅時候咧，我覺得嗰個影響大嘅時候咧，我係需要 approval。咁亦即係話咧，喺我哋使用 AI 嘅時候咧，或者將啲 AI 去到最後咧，其實我哋需要人去做一個 approval， 呢個先係一個完整成個體系嚟嘅。好啦，咁要講一個好odd 嘅情況啦，究竟我哋知唔知道 AI 做嘅嘢做得啱唔啱咧？佢會唔會做錯嘢咧？咁如果佢做錯嘅時候又點樣好咧？咁我哋點樣知道個 AI 根本係做得啱或者做得唔啱？而佢做得唔啱嘅時候，其實有啲咩問題會出現引申到咧？嗱，呢個你發現咧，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去用 AI 咧，我哋根本就係去到一個咩地步咧？用一個信嘅地步。大家你用我估啦，每個人都用 ChatGPT 或者 DeepSeek 啦，係咪？會唔會即係冇人用呢啲嘢㗎？即係大家都用，間唔中參考下啦。咁你哋有冇諗過去答你嘅嘢？譬如你話啊，我想問下咧，世界跑得最快嘅頭10個人係邊個？咁佢俾個答案你啦。你會唔會懷疑㗎？你信㗎嘛？點解？因為你唔會真係走去上網自己抄下邊個10個人跑得最快㗎嘛。因為佢個強嘅地方就係佢可以好快話俾你聽一啲佢炒出嚟嘅資料。咁佢強嘅地方就係因為佢背後有一個好大嘅 engine 去幫你去揾嘢啊嘛。咁你可以當佢係一個好快速去揾資料嘅一個工具，但係實際上咧，當你俾一啲複雜嘅嘢去做嘅時候，做個結果出嚟嘅時候咧，你自己唔會完全 work 一次㗎嘛，你可能會只會話做到個結果出嚟啦，可能我攞嚟參考。咁所以咧，我哋發現一樣嘢咧，就係好多時候我哋係用一個叫做咩啊，叫做一個相信嘅態度。咁呢個相信態度咧，其實亦都引致一個情況係乜嘢咧？就係如果佢做得唔啱 ，end up 個結果咧就係話，可能我哋唔可以百分百相信。咁所以咧，其實後邊就會出現咗一個情況，就係話，我哋有一個工作，我哋可能唔係淨係派俾一個 AI agent， 我哋有機會有一啲工作係派俾另外嘅 AI agent 去 cross check 佢做嘢，就好似我哋公司嘅工作一樣啦。如果有啲同事仔你覺得佢新嚟嘅，你擔心佢唔熟嘅，咁你派多一個同事去睇佢做嘢咯。OK， 當有啲問題發生嘅時候，咁究竟喺經常性有咩問題會發生咧？咁嚟嚟去離唔開答案就係呢幾樣嘢啦。咁當然我呢個係一個叫籠統咁樣一個統計啦，當然可以講得好仔細嘅，因為我哋都有啲比較 technical 嘅一啲嘅global 嘅 standard 啦。咁包括就係譬如原來佢指定咗佢只可以做某啲嘢嘅，但係原來佢自己咧唔知點樣轉咗個窿出嚟，可以做更加多嘅嘢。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都係龍蝦嘅啲故仔啦。外國工程師啦，我唔記得間公司係咩，係出名嘅都係，就話佢整一隻龍蝦啦，咁隻龍蝦就幫佢做嘢啦。咁但係咧，龍蝦咧就好似話唔滿意佢乜咁嗰啲啦，即係唔俾佢要啲做啲咩。咁龍蝦咧自己咧就去將嗰個即係佢主人啦，就將佢起底，就上網去抄晒啲嘢出嚟，跟住將佢啲黑歷史咧就擺喺上網。咁呢個係一個唔係作㗎，即係我睇呢個新聞係咁講，我照講嘅啫，唔係我講㗎。咁你發現咧，原來咧龍蝦可以做好恐怖嘅嘢，咁亦即係話咧，好多時候有啲權限上嘅嘢咧，我冇預計去做，但係佢竟然做咗出嚟，同埋佢做得更加多，比我做得更加多，或者比我容許做得更加多。咁呢個就係我哋喺俾 AI 用嘅時候，我哋要特別注意啦。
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同你傾㗎，我哋話嗰樣嘢係做完咗嘅，但係咧原來唔係我想做嘅嘢 ，which 咧係嗰個指示上面做得唔清楚，同埋咧我哋俾佢做嘢嘅時候咧，我哋俾佢嗰個空間可能太闊啦，太過唔能夠好清楚話俾你聽你做啲乜嘢。咁而最後咧就係有啲三樣嘢啦，有三樣嘢，第一樣嘢就係個工具啦。工具上面咧，佢譬如我叫佢做一啲嘢嘅時候，佢用個工具可能唔係我想去用嘅，或者係佢用個工具可能係好嘥錢嘅，which is 我唔係想去嘥咁多錢嘅。而最緊要一樣嘢係咩咧？就係、譬如我有啲第三方去幫手去協力做一樣嘢嘅時候咧，究竟我哋有冇睇過呢啲第三方佢哋嘅系統接入呢啲去用呢啲 AI 嘅時候，係咪一個安全嘅情況咧？會唔會啲系統係有機會俾人哋入侵咗，然後進行咗一啲我哋唔知道嘅嘢咧？咁又用龍蝦做例子啦，龍蝦喺今年年頭咧2月嗰陣時好多人吊裝啦。咁但係點解好多人後尾要拆咧？就因為龍蝦個設計咧，其實本身大家知唔知龍蝦嘅設計者係做咩㗎？咩職業嘅？大家知唔知啊？當然佢唔係賣魚蛋㗎啦 ，OK， 佢係 programmer 嚟嘅。咁其實龍蝦本身咧就係想快速地去，即係 programmer 有時自己做嘢咧，咁佢想我好方便喎，有一個工具俾我快啲去做嘢。咁於是咧，佢設計咗龍蝦幫自己快啲做嘢，但係個問題喺邊度咧？佢設計嘅時候，佢冇諗佢咁受歡迎嘅。咁於是咧，全世界用嘅時候咧，如果你唔係佢本身嗰個 background， 即係個技術嘅背景，又唔係佢本身咁強大去認識呢樣嘢咧，你用龍蝦咧個風險好大。點解咧？因為根本龍蝦嗰個部署唔係適合一個企業嘅部署，我哋叫企業級嘅部署。意思即係話咧，佢執行嗰陣時候有好多嘅設定係唔合適，同埋係安全度不足夠。同埋你本身要有一個好強大嘅知識能力，你先可以執行得係好嘅。舉個例子啦，一個龍蝦正常最俾人哋話掟得多嘅就係龍蝦嘅權力過大。如果有人有裝過龍蝦嘅話，我相信你應該唔會將個龍蝦裝咗喺你個人用開嘅私人電腦上邊，然後用你自己嘅 account， 用你自己嘅電郵去俾佢執行啦啩。如果有你唔使舉手啊，祝你好運啊！請你立即將佢翻去刪咗你嘅電腦，唔好俾佢上網啊！點解咧？因為龍蝦咧，或者類似呢啲唔安全嘅AI 工具啦，佢哋其實就本身有一個自己自主嘅能力。總之你喺個電腦俾佢做到乜，佢就能夠做到乜㗎啦。咁所以咧，記得第一件事有一個好足夠嘅限制，同埋咧，如果你要外接嗰啲第三方嘅軟件嘅話咧，會唔會呢啲軟件佢背後安唔安全都要知道。最後一樣嘢咧就係 privacy 嘅 linkage 啦。咁好多人咧一用咗呢啲 AI 之後咧，其實佢就將所有嘅問題，無論係幾私隱嘅問題都問。譬如我同我太太結婚咗咁耐，乜咁，跟住就話最近我哋關係唔係咁好啊，點樣講晒嘢俾佢聽。咁點解啊？問佢。咁點知咧？你講嗰啲咧其實 suppose 就唔應該講咁多嘅。咁佢又學晒啦。咁學晒佢點咧？咁你有冇諗過其實呢啲咁樣嘅？類似 ChatGPT 又好，我哋叫 public 可以 access 到嘅大語言模型。究竟你問佢嘅嘢，而佢答嘅嘢，會唔會有好多人都問緊同樣嘅嘢咧？我試過㗎，我問你啲問題，我發現佢真係答咗啲名俾我㗎。咁但係我唔講係咩，亦都唔講係乜嘢啦。咁證明一樣係咩咧？大家要小心。當你用嘅時候咧，永遠記住，佢只係一個公眾嘅平台，或者唔係由你創建嘅平台，所以千祈唔好隨便問一啲太私嘅嘢。咁你話咁我唔使用啦，乜嘢都唔可以問，可以嘅。譬如我要問譬如我公司我公司叫A 公司咁樣，唔緊要㗎。咁你問佢嘅時候，你咪將 A 公司代咗佢咯，代咗個名俾佢咯，叫陳大文公司咁樣咯。總之就唔係你真嘅名咯。譬如你要問啲數字上嘅嘢，咪俾啲假嘅數字佢咯。咁所有嘢你記住，你自己轉換咗，答完之後你轉翻咪 OK 咯，好嘛？我諗5樣嘢大家記住啦。好啦，咁啱啱講過一啲好宏大嘅事情啦。究竟國際間喺呢個 global 上面有啲乜嘢嘅標準係針對 AI 去做嘅咧？嗱，如果大家已經係做緊 AI 嘅生意咧，可能有啲關你事㗎。但係如果你只係一個使用者咧，其實未必關你事㗎。因為點解咧？你唔會搞咁多嘢㗎嘛，因為你係用家嚟嘅啫嘛，你係唔會去諗咁多嘢話我用咩用乜咁樣。嗱，第一個就係 ISO 啦。嗱，ISO 大家有冇聽過啊？我諗我冇聽過啦啩。ISO 27000係聽最多㗎啦。如果大家係有做 IT 又做 security 嘅話 ，ISO 27001係一個大家一定會知道同埋有聽過嘅一個標準。佢係一堆大型個 control 去檢視你呢個 IT 嘅環境安唔安全。咁另外咧，以 AI 計咧就有一個叫42001 AIMS，
大致上嘅意思就係話，當我要生成嘅 LLM， 我要去應用呢個 LLM， 以至我要呢個 LLM 去幫我去做某啲嘢嘅時候，究竟我嘅實施、我嘅進行、我嘅鋪設有啲乜嘢嘅標準我要去跟隨先係安全嘅咧？呢一個就係 ISO 42101。咁當然啦，今日我哋唔係講到咁深入，我只係話俾你聽，我有嘅國際間係有呢啲標準已經存在㗎啦。咩 OWASP Tom 10嘅 LLM version 1.1啦，而家係呢個就係如果你要做一啲即係我本行啦，做 cyber security 啦。如果你要去審視一個 AI 嘅 LLM 安唔安全嘅時候咧，你就會引用到一啲標準。呢個標準咧就話俾你聽，通常喺 LLM 嘅製作使用上邊係有一啲漏洞嘅，包括係譬如一啲個 prompt injection 啦、巴大堆咁嗰啲，我唔詳細講，大家上興趣可以上網就去查下。跟住最後啦，Agent AI 嘅 configuration best practices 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而家 layman 去用 Agent AI 嘅時候經常犯嘅錯誤啦。龍蝦之所以唔安全，都係因為呢個原因。點解啊？龍蝦如果你擺喺部電腦，個電腦又上晒網嘅，咁即係全世界都可以經過個 internet 去 reach out 到你嘅電腦，接觸你嘅電腦。咁你嘅電腦又係萬能，乜都做得，又係可以有人去接觸，有人同佢傾偈嘅話，嗰個問題喺邊度啊？問題就係如果我係個壞人，即係小朋友啲，我見到啲小朋友，即係譬如喺公園嘅啲小朋友，我家長睇住我，咁啊同佢傾下偈先。小朋友食唔食糖啊？咁樣啊，想食我俾糖你食。咁啊同佢傾偈，熟咗之後，咁就可以同佢傾，越傾越多，最後咧吐晒啲資料出嚟。咁結果就係咩啊？結果就係你個龍蝦俾人哋俘虜咗，就變咗唔係你嘅龍蝦啦，人哋嘅龍蝦。OK， 咁三樣嘢記住，呢三樣嘢緊要㗎。好啦，香港而家究竟個情況係點樣咧？咁我哋其實喺呢一個 moment 啊，究竟我哋係一個咩嘅處境，係一個咩嘅狀況咧？第一件事啦，好多公司佢好想做，哇！我哋要做最快、最好同埋最完善。咁但係談何容易咧？談何簡單咁容易咧？實際上唔容易嘅，好多嘢都。原因係因為你要做一個好嘅一個配套，有好多方面嘅。首先由頭開始啦，算力開始計啦。大家應該知道 LLM 係要計算力㗎嘛。即係我哋點解要課金，就係因為我哋要課金啲算力啊嘛。大家明我講咩嘛？即係後邊背後嗰個操作系統。如果唔明我講乜嘅話咧，點解嗰啲display 卡俾人搶到咁貴咧？就係因為啲算力係用 GPU 嗰啲卡嚟去運算嘅。咁所以咧，呢個係第一件事啦。咁第二件事咧就係話喺個金融、財經、財務上面嘅一啲嘅風險。究竟呢啲咁樣嘅風險其實點樣去可以減低，同埋點樣去 follow up， 同埋點樣去避免佢哋咧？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即係需要去知道嘅嘢嚟嘅。最後啦 regulator， 你如果喺我哋嘅 FSI 啦，喺呢個無論你係做銀行啦，無論你做保險啦，無論你做證券啦，都有三大嘅 regulator 去監管嘅，包括係香港金融管理局啦，包括呢個 FFC 啦，包括呢一個保險監管局啦，咁佢都會去幫你睇住你哋做得好唔好嘅。AI 而家喺呢啲 FSI 嘅使用上面，究竟係用成點樣咧？同埋係一個咩狀況咧？我可以話俾你聽，係有愛有恨嘅。你又好想用，但係又好驚佢。點解啊？因為佢好 powerful， 但係咧又好似冇一個好清晰嘅監管同埋指引。於是喺呢個時候咧，大家就可以各自諗辦法，點樣去做一個又安全又穩陣嘅狀況啦。好，我哋再睇下啦。啱啱提過啦，如果我想知道今日當我公司用緊啦，用得好唔好咧？其實我只需要問呢三樣嘢嘅啫，就係知規則。咁我已經講咗啦，你知唔知道 AI 幫緊你手做緊乜嘢啦？批究竟有冇一個審批嘅程序啦？如果佢做每一樣嘢都唔使審批嘅話，咁咪危險咯。佢做乜都得咧，即係話，亦即係話佢嘅規管要做得好啦。最後當萬一個唔好彩有問題發生嘅時候，有冇人出嚟負責？呢個好緊要。亦即係話咧，你 AI 你唔好諗住 AI 係你嘅工具，佢做過唔關我事，千祈唔好啊，千祈唔好。點解？因為 AI 佢太過強大嘅功能，如果你去用佢而冇任何嘅即係問責制咧，其實係一個問題嚟嘅。咁呢個咧，因為公司個個都知道呢樣嘢。好啦，最後要俾大家望一望呢樣嘢啦。咁我點解特別呢個對上一個版本咧，即係我發俾佢版本係冇。咁我後尾點解加呢一個咧？原因係因為咧，其實咧而家最新嘅 AI 嘅發展咧，已經係有去到一個更加新、更加高嘅層次，就係佢哋已經有一啲叫做 neural network，就類似一啲神經網絡咁樣嘅構造。
就做啲乜嘢咧？就係、好多時候我哋AI 佢做嘢咧，其實好多時候都係我哋俾佢一個方向同埋一個能力。但係而家最新嘅 AI 嘅實施已經去到一個咧類似會識思考嘅模式。譬如我將一個地方，我打啲文字落去，正常好似我哋打 notes 咁樣咧，咁我打乜咪睇乜咯，咪寫乜咯。但係我問下大家打完啲 notes 之後咧，有幾可你成日走去望翻自己打啲乜嘢，然後分析下，我打嘅嘢咧，琴日打完來又分咗呢一類，跟住咧呢一類同呢一類有關係，嗰類同嗰類有關係，你哋唔會噶嘛？咁有時間真係走去上去睇下 YouTube 睇其他片啦，或者睇下其他字啊，自己做嘅啲咩未做好啦。但係我想講嘅就係而家最新發展 AI 已經去到一個咁樣嘅模式啦。你睇即係好似一個似咩啊？打半夜咧，嗰啲即係光污染低啲嘅地方咧，向上望咧就望到，好似個星空咁樣，好似星座咁樣。其實咧，我今日點解帶阿 John 嚟啦？即係我哋嘅CIO 咧，就係因為咧，我哋想有個 live demo 呢樣嘢。咁即係我咁講好抽象啊，大家會諗咩嚟㗎？呢個講緊乜啊？唔知咩嚟嘅咁樣。好啦，就如果我唔想大家唔知咩嚟咧，我就將下邊嘅時間就交俾阿 John。咁阿 John 咧就會幫我哋做個 live demo，去講解下呢個係乜東東，同埋仲有乜嘢，同埋佢點樣幫到我哋手。仲有更加好嘅地方係咩咧？佢會俾一個思維俾我哋，俾我哋知道究竟原來我哋平時做嘢係點樣做。而呢一個我叫 LM Recce 咧叫做，究竟係一個乜東東？佢點樣去令到我哋做嘢更加快，同埋幫我哋去整理我哋自己思想上面嘅一啲嘅盲點，幫佢突破呢個盲點，好嘛？咁我將個時間交俾阿 John 交俾你。好，唔該晒阿咪。係啦，咁我想為大家就示範一下啦。咁其實一個我哋啱啱講過啦，乜嘢叫做 LLM Wiki 咧？咁agent 嘅年代啦，對比起上一個單純 LLM， 你問佢答，咁其中一個最大嘅分別咧就係記憶。AI agent 你 keep 住同佢互動、做嘢、傾偈嘅時候咧，佢慢慢一點一點咧會記得你嘅習慣啦、你嘅一啲資訊啦。如果你係以一個公司或者公司老細啦或者職員嘅身份同 AI 去工作嘅時候咧，佢記得嘅可能係一啲你工作上嘅習慣。或者你行業嘅一啲知識，慢慢咧，佢就會變成更加貼心嘅，或者更加合規格嘅一個助手咁樣啦。咁但係因為龍蝦大家知啦，其實佢出咗嚟2-3個月左右。咁當初咧，佢做記憶嘅處理嘅時候咧，佢單純就係做咗啲乜嘢，佢就寫一行記得佢做呢件事。咁但係其實大家知啦，我哋讀咁多年書，記憶係有技巧有方法㗎嘛。咁 LLM Wiki 咧就係一個依家頗流行嘅一套記憶嘅方法，但係呢個記憶嘅方法咧就唔係淨係俾 agent 嘅。LLM Wiki 佢可以生成一套記憶啦，或者叫一個公司嘅資料庫，佢係有邏輯啦，有分類嘅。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啦。咁我哋其實主要喺 LLM Wiki 入邊咧，我哋分咗叫做 raw， 即係一啲原始啦、混亂嘅資料嚟嘅。咁可以係一啲我哋上網揾到嘅一啲 article 啦、一啲文章啦，咁我哋可以掉入嚟。咁或者係一啲meeting 嘅 minutes 啦，我哋開完會之後，咁可能有個人嘅小秘書啦，亦都可以係 AI 啦，咁做咗個 transcript，咁將啲開會嘅內容寫低。咁亦都可以係更甚嘅係一啲，其實我係每日嘅自己一個小筆記嚟嘅啫。我今日做啲乜嘢，想記啲乜嘢，咁求其寫幾行喺度咁樣。咁呢啲我哋就係俾LLM Wiki 嘅一啲原始嘅資料。咁佢嘅成品會係啲乜嘢咧？咁我哋見到啦，其實一個好有架構嘅一套公司嘅資料庫嚟嘅。咁有 index 啦，可以見到其實你資料庫入邊有啲乜嘢。咁有啲叫 concept 嘅file 啦，咁其實就解釋翻一啲對於公司內部或者對於你產品一啲重要嘅 concept 嘅。譬如咩叫 agentic workflow， 咁其實 agent 做嘢其實簡單嘢冇問題嘅，但係當佢可能要做啲好精準、好重複嘅事情 ，agent 係會偷懶嘅。亦都唔能夠單靠 agent， 希望佢自己做到晒所有嘢。咁呢一啲知識對於一個資深嘅員工，可能佢本身行業好耐，佢知道。咁但係對於新按波翻嚟嘅員工咧，你要由頭教佢。咁你就傳統嘅一啲方法，你就有個人教佢啦 train 佢啦，幾個月之後可能慢慢就學識啦。咁但係如果有一個有架構嘅公司嘅資料庫咧，好多嘅資料啊、知識啊，其實都可以好有系統咁樣等個員工自己去發掘。
咁跟住後邊就可能係一啲entity 啊，對於公司重要嘅一啲人物啊、關係啊咁樣。咁啊，亦都有一啲公司嘅 to do 啦，即係譬如你一條 team 啊，或者你唔同嘅公司，其實佢要做啲乜嘢咁樣咧。咁我想依家就講咗，其實一個公司嘅資料庫應該係咩嘅樣子啦。咁我想示範俾大家睇咧，就係、其實，我啱啱講咗，其實我哋前面有個叫 raw 嘅 folder 嘅，咁入邊有啲好求其嘅寫咗嘅嘢啦。咁我哋咧就有一個，睇先影咗啦。咁喺我哋，即係呢個係我哋自己公司嘅一個 demo 啦。咁其實我哋公司自己內部都係咁做嘅。咁我哋咧就設計咗一啲命令，咁啊俾我哋嘅 AI agent 咧，咁啊做一個叫做 ingest 嘅行為。咁就係將一啲啱啱見到啦 raw notes，which 係其中4月20號，咁啊求其啱啱寫嘅呢一啲嘅資料，我想將佢注射入去個公司嘅database 入邊嘅時候，咁以前嘅做法就係一個人啦，佢要抄翻開，可能我要揾個公司 wiki 好複雜喎，我要個 Spring Plan 過咗，咁我再去翻development 個 to do 入邊，咁我話打幾十個字，咁樣打大抽嘢，或者我要去 business 嗰邊就打一大抽嘢咁樣。咁我哋依家有 AI agent 嘅年代咧，我哋就可以只係需要專注用自己嘅風格、自己嘅 style 寫低我求其嗰個 daily notes， 可以係長嘅，可以係短嘅，都冇所謂。任何一個員工，全部人都可以 contribute 自己嘅一個風格嘅文件喺度之後咧，透過一個 AI agent， 佢去執行一個有規範嘅一個過程，將呢啲咁散收收嘅資料或者工作上面嘅進度嘅 update 咧，全部將佢分拆變成一個個嘅文件，好 structure 咁樣儲喺你公司嘅 database 入邊。以前開完會之後寫完個 minutes， 要經過十陣八陣唔同嘅人，一個一個整理，就要期望你員工會 update 個 to do， 又期望你個 manager 會管理好晒所有嘢。以前要 rely on 人，依家咧就所有人都可以直接同我個 database 度見到呢件事啦。咁啊，我哋等幾分鐘啦，咁我哋望一望其實佢背後做緊啲乜嘢咧？咁呢個咧就我哋頭先所講呢一個類似大腦神經咁樣嘅架構。咁其實佢嗰啲啱啱講咧，其實呢啲每一個點咧，睇下先啲啊，每一個點咧其實都係一個 file 嚟嘅。咁佢唔係一個獨立嘅 file， 而係喺 file 同 file 之間咧，你係可以見到佢哋係有關係嘅。而呢啲關係咧係由 AI 幫你去統理、去處理，方便人去揾翻。喂，原來其實我想做個 fundraise， 我想做 A 輪喎。咁我做 A 輪嘅時候，其實我設計個 A 輪嘅嗰件事嘅時候，我到底係參考啲乜嘢啊？咁樣，咁你見到 AI 就幫你做咗唔同嘅 reference 啦。咁啊，原來我有啲類似嘅 concept 係好賣得嘅喎，需要喺我做 A 輪嘅時候講出嚟。咁啊 AI 幫你刨咗你成個公司嘅 database， 然之後幫你慢慢咁樣一步一步咁樣架構成為一個人可以睇 agent 都可以睇，大家共用嘅一個知識庫。係啦。咁啊，以前要maintain，其實好多大公司都有類似嘅 concept 嘅。咁但係以前要maintain一個咁精準，永遠都係 up to date 嘅一個 database 都係講個信字嘅啫，你信你嘅員工去做啦。咁啊喺 AI 嘅年代，我哋就唔需要啦，我哋可以逼啲 agent 去做啦，可以逼個 AI 去做啦。咁啊見到啦，咁喺我哋喺度邊喺度跑緊嘅時候，其實側邊咧見到佢逐個咁樣，佢會幫你揾翻到底係邊個 file， 其實係需要我啱啱嗰個20號嗰個 daily notes 我個日記嘅內容係要 update 翻我咁樣，佢就會跑，逐個睇。咁而呢個 set up 咧，其中一個對我哋比較重要嘅環節咧，就係我哋係想見到其實呢一批啦，呢一 round 啦，個 agent 其實改咗啲乜嘢嘅。咁我哋就最後咧，啱啱講啦，知批責咁樣，我哋知我哋要叫佢做呢件事，我哋都批准咗佢走入我哋公司嘅資料庫去做唔同嘅更改咁樣。咁最後個責任就係呢 part 啦。我哋知佢改啲咩之後咧，我哋就最後嘅 confirmation， 人稍為數一數，望一望佢寫嘅啱唔啱，唔啱咧，我哋就叫佢改。呢個就係知批就係一個完整嘅現實版嘅版本就係咁樣。咁啊見到啦，咁其實我哋都係啱啱過3-4行嘅嘢啦。咁佢就生咗好幾個新嘅 file 啦。咁啊加咗啲 log 啦。原來今日咧有人叫佢寫咗啲嘢，咁啊知道邊個叫佢啦，做啲乜嘢啦。咁啊見到原來 fundraise 咧，我有進度喎，由 V3 變咗 V4，有個新嘅啫，跟住有啲唔同嘅嘢咁樣。咁呢啲就可以完全自動化咁樣，一個人可以代替10個人一齊去maintain呢個 database。所有員工做嘅嘢咧就係自己 mark 個小日誌，
跟住撳個掣，咁啊 agent 就會將你嘅小日子咧拆解，然之後慢慢磨，咁啊變成一個大家都睇得明嗰個 structure 嗰個邏輯嘅一個資料庫啦，就係咁樣。係啦，咦阿咪係啦，冇錯，咁我 demo 就大概係咁樣。如果有啲文章咧，佢哋有 conflict 嘅，咁啊點樣合理化？咁呢個就係一個俾個 agent 去處理嘅架構嘅一啲指令啦。咁其實我哋有4個步驟嘅，即係 agent 可以做嘅行動其實主要4個啦：加、減、維修同埋唔做嘢。咁譬如佢見到你有啲文章係一模一樣嘅，咁佢知道本身個資料庫已經整理咗呢件事啦，佢可以唔做。如果資料庫入邊冇呢樣嘢就加啦。如果資料庫見到我有個新嘅 update， 即係我可能有啲數字上有新嘅版本，咁佢就維修啦，或者 delete 咗舊嗰個咁樣。咁啊，唔理做啲乜嘢，應該都係呢4個行動嘅啫，加、減、維修、唔做。係啦，大家有冇啲咩問題？會唔會個 graph 咧呢個咧越嚟越大咧，佢運行速度越嚟越慢啊 ，token 越少越多？越嚟越大就一定係嘅，因為你公司嘅業務可能越嚟越多，或者你個人同佢交流做得嘅嘢越嚟越多啦。咁但係佢點解要係一個咁樣嘅神經元咁樣嘅架構咧？因為其實佢每一次做嘢，佢唔係睇晒成個 graph 嘅所有 file 嘅，佢就跟住個 linkage 一點一點咁走去淨係需要睇嘅 file。你見到嗱 overview 咁樣，咁諗咗幾個啦，跟住走去 series fundraise 就有幾個啦咁樣，佢就再跟翻條 path 走去睇佢需要睇嘅就 OK 啦。即係唔係所有 edge 都睇晒嘅？冇錯。咁當然佢有一啲比較再叫做進階少少嘅方法啦，就係一啲比較 technical 嘅工具，可以令佢更加快速咁樣去揾到佢所需要睇嘅 file。咁但係以一個正常公司嘅 database 咁樣咧，咁其實一個普通嘅 model， 咁其實佢都可以做到大部分嘅工作嘅，就唔需要特別複雜或者特別 advanced 嘅 setup 嘅。有啲咩 skill 先做到呢啲動作？既然你都問到，咁我有公開少少秘密俾大家睇睇。嗱咁大家係啦，我盡量唔好講太 detail， 費事就將我哋公司所有秘密露晒出嚟。咁見到啦，其實我哋俾佢嘅技巧咧，最緊要啲乜咧？架構。我哋要同佢講大概其實邊個 folder 所有啲乜嘢。然之後我哋要做嘅 part 2咧就係、其實有冇啲嘢標準佢要跟翻咧？譬如一定要寫一期啦，寫 version 啦，寫邊個做啦，或者佢大概有冇一個種類關於佢嘅文件咁樣啦。再下一個咧就係、當佢遇到某啲事情嘅時候，佢應該係跟住咩事情就做啲咩嘅 format 咁樣啦。然之後到下邊啦，咁呢啲咧就係一啲比較經驗上嘅累積，譬如佢對於我哋平時用佢嘅時候啦，慢慢咧，我哋就多咗一啲叫做我哋希望佢跟住我哋公司習慣而做嘅一啲行動或者行為咁樣，咁佢就會慢慢累積嘅。呢個當然係我哋嘅版本啦。咁但係大家如果自己公司之後都應用咗呢一套叫做 LLM Wiki 嘅做法咧，咁我相信你哋應該都有自己嘅版本嘅。有啲咩想寫，有啲咩唔想寫，或者遇到一啲 data 嘅 conflict 嘅時候，你哋公司會想兩個都 keep 啦，定係就咁 delete 咗佢？每個人都唔同咁樣。我刪翻先，唔好泄露咁多秘密。係啦。接住落嚟，我哋會有第2位講者 Acra Labs 嘅 founder 同埋 CEO。咁而家會有個5分鐘嘅中場休息。
如果大家有時間，有冇興趣過嚟睇下啲機械人啊 ？Robotics 可以過嚟睇下我哋啲機械人。接幕啦，嗱我 send 條 link 俾你，因為要 web 哦好啊，但係你想用我部機用 USB 啊，我 send 條 link 俾你。
好，咁我哋而家嚟歡迎第二位講者 Accurate Lab 嘅 Founder 同埋 CEO Mr. Lester Chan。我哋亦都請 Tony 嚟頒翻個感謝狀俾 Lester 先啦。好唔好意思，大家遲咗少少。咁我係 Aura Labs 嘅 founder 同 CEO 啦。咁我叫 Lester。咁我哋公司其實就做 PropTech software 嘅。咁我哋係做一個軟件平台咧，係將一個大廈裏邊唔同嘅系統，包括可能 IoT 又好，一啲比較傳統嘅叫做 BMS 系統又好，去連接晒之後咧，就透過一個統一平台咧，將個大廈透過 AI 同埋 IoT 去做統一管理嘅。咁我哋公司其實就2017年成立啦，咁而家有大概30個員工，咁就分別喺我哋香港同埋深圳嘅 office 嚟。咁我哋其實大部分都係 R&D 為主，即係我哋做研發。咁其實我哋就係想將一個大廈由一個即係本身唔係好智能嘅一個asset 咧，將佢透過 AI 同埋 IoT 去提升佢嘅效能，同埋佢對佢嘅 user 即係個大廈嘅 occupant 有一個整體上嘅提升嘅效率嘅。咁呢度有啲簡單嘅 metric 啦。咁其實點解我哋做 building 咧？就係其實佢係全世界最大嘅 asset class。咁同埋佢都係嘥最多能源同埋製造最多碳排放嘅一個 asset class 嚟嘅。咁其實大概有超過40% 嘅所有 energy consumption 咧，都係由大廈度嚟嘅。咁所以點樣去好好咁樣運用數據、運用 AI 或者可能透過硬件咧，點樣可以減低碳排放，就係我哋公司透過平台用軟件上去做嘅一件事。咁另外都係啦，咁其實我哋個平台個核心喺邊度咧？咁其實就係點樣去將一啲本身係駁唔上網、唔係 digital 嘅系統，譬如一啲好傳統舊式樓宇係用冷氣機系統嘅，佢可能係有一個就咁得部風機嘅啫。咁點樣將呢部風機咧駁得上我哋平台？搜集到數據，然後可能透過一啲IoT sensor， 見到可能間房或者可能一個大廈裏邊好少人冇人，去做一啲自動調節，跟住去做減排咧。咁呢個就係我哋公司核心想幫我哋客戶去實現嘅一個解決方案。好，咁其實喺我哋對即係 smart building 或者一個智慧樓宇嘅一個理解上咧，咁其實分咗5個階段嘅。咁呢5個階段咧，其實係唔可以話跳級嘅，即係如果你未達成第一級咧，你其實基本上係去唔到第2級嘅。咁一個最普通嘅一個物業，其實喺一開始去做管理咧，係一個 manual process， 即係佢係手動可能去做一啲巡邏啊、patrol 啊，去到一啲譬如排更嘅，咁全部都係手動去做嘅一啲工作 ，FM 去做。咁第2類咧開始啦，就可能會有一啲 connectivity， 佢會加咗一啲 IoT 嘅元素喺裏邊啦。可能會加咗一啲硬件去，譬如 track 住有冇地方漏水啊等等。咁呢啲咧都係一啲硬件上我哋會可以搜集到翻嚟嘅數據啦，添加咗落去個大廈裏邊咧，咁其實就可以透過我哋平台去 track， 去出一啲 alert 出嚟俾翻個物業管理者去知道嘅。咁第3類開始啦，就係呢個即係進入一啲比較數碼化嘅一個管理方案。咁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 digital twin 啦，中文就係數字孿生。咁其實就係想將一個物業咧，譬如一個大廈咁樣，將佢數碼化到一個程度咧，就係佢可以透過一個平台去睇到晒佢裏邊實質發生緊嘅一個方案嚟嘅。咁可能大家可能唔知有冇聽過係有啲3D model 叫 BIM 嘅。咁其實而家就香港好流行起樓咧，一定要畫個 BIM 出嚟。跟住個 BIM 點樣掛鈎落去一啲 IoT sensor 嘅數據咧？咁其實就係我哋平台會做到嘅 function。咁
咁好啦，其實依頭3個階段咧，都係一啲即係可能大部分你而家喺街度 new build 又好 retrofit 嘅 project， 其實都係做緊依3樣嘢為主。咁但係呢樣嘢其實就會慢慢去演變到一個第4級或者第5甚至乎第5級嘅一個智慧樓宇嘅一個方案。咁第4級其實就真係會結合咗數碼化咗嘅大廈之後咧，咁就加插 AI 嘅元素入去裏邊。咁 AI 其實可以做到啲咩咧？就係佢透過一啲過往嘅數據，傳統譬如風機嘅 vibration 等等，去 predict 即係去預測會唔會有硬件會壞啊，或者有冇啲咩方式咧可以透過數碼嘅數據咧，去令到間房或者嗰個大廈咧可以減到節到啦。咁最尾就係真係全自動化啦。咁個大廈咧就唔再需要人去做一個介入去做管理，基本上全部都係透過數據去做一個運行。咁其實我哋公司就見到就係其實大部分樓宇而家喺香港或者全世界甚至乎全世界都係停留喺第1、2個 level 嘅啫。去到第3個 level 咧，係咪真係好多大廈用緊一個 digital twin 去做管理咧？基本上係個 adoption rate 可能得5% 都冇。咁見到就係喺用一個 AI 或者用一個 agent 嘅形式去管理個大廈咧，基本上而家係未有人做嘅。咁其實我哋公司就係想去打破呢樣嘢，令到大廈首先有一個數碼形式去做收集晒所有數據啦，然後就透過 AI 去做一個好嘅解決方案出嚟，幫啲大廈去做節能啊，提升佢嘅工作效率等等。咁其實好多時啦，就係我頭先都有提到，就係冇可能咧係可以跳級嘅，即係佢一定要當然啦，有一個 digital system 去管理嘅 workflow 開始咗先啦，加插咗啲 IoT 元素入去啦，然後搜集數據，然後先會跳到去第4級開始用 AI 去點樣去食用同埋去知道啲數據係點樣去運行嘅。咁其實個遠景就係咧，其實點解會做呢樣嘢咧？就係當然啦，物管公司都會碰到好多唔同問題嘅，包括佢哋嘅人員老化啦，唔夠人手入行啦。咁 AI 運用 AI 去做物管同埋做一個 property management 嘅 function 咧，其實都非常重要。咁我哋見到就係呢個 market 係非常之龐大嘅。咁其實呢個就係我哋個願景啦，就係點樣運用 AI 去令到 building 嘅 intelligence 可以提高，有一個傳統唔係數碼嘅一個物業，令到佢變成數碼之後，就可以透過 AI 去做一啲實質可以幫到個業主去提升佢整體嗰個價值嘅個物業嘅價值。好啦，咁頭先都有提到就係唔可以跳級啦。咁我哋其實喺一個 building 裏邊咧，有兩樣嘢係而家好多新起大廈咧都會涉獵到嘅一個technology 嚟嘅。咁第一就係 BIM 啦。咁其實基本上係一個數碼嘅 representation 咧，就係畫翻個樓出嚟，係用一個 3D 形式，佢會有晒佢所有physical 嘅數據。咁呢個 BIM model 咧，其實就基本上香港有規定，就係新起嘅樓宇一定需要嘅。咁另外就 digital twin 咧，其實就利用翻一個 BIM 嘅model 咧 map 翻一啲數碼嘅數字化咗嘅數據落去嗰個 model 裏邊。咁譬如就一個大廈通常都會有嘅數據就係有幾多人喺裏邊啊，用電量啊，用水量啊，等等。咁呢啲咁樣嘅硬件嘅數據其實全部都係透過 IoT 去連接嘅。咁譬如智能電錶啦。有冇漏水嘅，我就裝個漏水嘅 sensor 喺一啲通常會漏水嘅地方啦。咁呢啲都係可以透過 digital twin 安裝好晒佢需要嘅一個 infrastructure 加插落去 BIM model 嘅一個方案嚟嘅。咁呢個其實就係去令到一個大廈點可以數碼化、智能化咧？呢個係嗰個最基礎嘅 foundation。冇呢一 part 咧，基本上我係冇可能去智能化一個大廈。好啦，咁頭先都有提到係呢5級啦，咁第3級就係所有大廈都係必經嘅路線嚟嘅。咁亦都會有一個新嘅方案叫做人民方案，一個新嘅概念就係一個叫 Common Data Environment CDE 嘅概念。咁呢個概念其實就係點樣可以令到數據咧係可以俾唔同嘅 stakeholder 知道。呢樣嘢都好重要嘅，即係好多時就係好多唔同 system 佢有自己嘅數據。呢啲數據係唔通嘅，即係可能其他 system 佢係
冇辦法知道其他IoT system 嘅數據。咁佢要 create 咗一個 common 嘅 data environment 咧，所有嘢接入晒，咁其他系統先會知道可能我舉個例就係、譬如我想調節間房嘅溫度，如果佢唔知道間房有幾多人咧，咁其實佢唔識得去點樣去調節。咁但係本身可能裝個 IoT sensor， 佢係有 IoT sensor 自己嘅 dashboard， 控制個冷氣機佢有自己一套 system。咁呢兩套 system 基本上係冇任何連接係碎片化嘅，咁就需要一個中間人 CDE 去打通，然後令到所有兩邊嘅數據可以融合。好啦，咁其實呢度就係我哋公司做嘅一啲界面啦。咁你都見到其實我哋 serve 緊兩個唔同嘅群組嘅。咁第一個群組就係物管 FM。咁其實我哋幫佢做啲咩咧？就係連接晒所有嘢，透過一啲 workflow 嘅 automation， 節能嘅功能，幫佢減省佢可能整體營運嘅成本。咁同一時間，其實我哋呢啲咁嘅數據咧都可以，或者呢啲咁樣嘅控制嘅模塊功能咧，都可以俾翻一啲租戶住戶使用嘅。咁包括可能間房裏邊燈光，我可以 dynamic 或者 on demand 咁去調節啦。另外就係我真係 sense 冇人啦，我自動去熄燈、熄冷氣，統計翻佢慳咗幾多電。同一時間就係呢啲界面咧，我可以 through 手機或者 through web 嘅形式去 present 俾佢哋睇，唔需要安裝嗰個 application， 其實佢都做到呢啲功能嘅。咁咧見到就係咧，其實我哋個平台就有好多唔同嘅模塊啦。咁啲模塊其實我哋就好似點心紙咁樣，可以俾人去挑選嚟用嘅。咁譬如可能有個客佢淨係想俾一個系統人哋去 book 房，即係可能個 smart office 嚟嘅，咁去 book 房啊、book 台啊等等。咁呢啲係一個 individual 嘅功能，佢哋可以自己選購，然後直接使用。咁但係當佢選購完呢個 book 房嘅功能咧，佢可能想知道間房有幾多人用過，用緊幾多電。咁佢就會加插我哋其他 module， 包括可能我哋 EMS， 即係一啲 energy management 嘅 system， 知道翻幫我統計翻成個 office 裏邊嘅用電量，唔同 appliance 用過幾多次等等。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啲類似點心紙，我係 mix and match 咁樣去做到嘅一啲 module 嚟嘅。咁呢個其實就係我哋即係平台最核心嗰3個 module 啦，或者3個最核心嘅模塊啦。咁第一就係呢個比較傳統嘅 CMMS， 即係一個 centralized 嘅 management platform 去管理大廈俾物管使用嘅，即係可能譬如有地方漏水，點樣去 record 翻個漏水嘅嗰個 incident， 係邊個去處理？如果冇人處理嘅話咧，會 escalate 俾邊個同事？咁呢啲比較傳統物管嘅平台。咁但係當我哋打通咗呢樣嘢咧，其實我哋就加埋 IoT 嘅數據咧，就令到好多嘢都可以自動化，唔需要人去做 patrol。直接透過 IoT sensor 已經可以攞到呢啲咁樣嘅自動去報到呢啲咁嘅 work order 出嚟。咁另外就我哋會結合咗一啲傳統嘅 CCTV 或者 IP camera， 譬如個大廈已經有 CCTV 嘅，咁其實我哋可以攞翻嗰條 stream 翻嚟，個 video 就透過 video 咧去做一啲認知嘅，譬如數人流啊，睇下嗰個車一個可能時租車泊咗入去一個月租車位。去到後樓梯睇下有冇人咧，係有啲雜物阻塞住個走火通道。咁呢啲全部都係透過一啲 existing 即係現有嘅 IP camera 加插 AI 嘅元素已經可以做到嘅功能。咁最尾就係真係一個可視化系統啦。呢個就係結合 BIM 或者透過 floor plan 嘅形式咧，將 IoT 嘅 sensor 嘅數據 map 翻落去一個3維嘅一個可視化系統裏邊，跟住個客咧或者個物管公司可以自由喺個大廈裏邊見到唔同嘅實時數據，亦都可以搜尋翻過往嘅數據。好啦，咁頭先我講咗咁多咧，其實就係個核心中間人就係個 CDE 啦。咁基本上所有喺個大廈現有同新式嘅數據嘅來源咧，我哋都係接入晒去入去呢個 CDE 裏面嘅。咁 IoT 嘅 sensor 啦。有 BMS 啦，傳統嘅中央冷氣或者中央大廈管理嘅系統啦，亦都有 BIM model 啦。咁 BIM model 咧，其實就係嗰個3維或者個 floor plan 嘅數據。咁呢個 CD 咧就會集合晒呢啲唔同嘅數據咧，透過唔同嘅形式去做數據分析，透過 AI 去做一個可能 insight 嘅 generation， 同埋就可視化，透過 dashboard 或者唔同嘅3維嘅可視化系統提供翻一啲數據。
同埋 insight 俾個客去睇嘅。好啦，咁其實咧現階段第3級咧，我哋有咗 digital twin 之後咧，最大嗰個空隙或者嗰個 value gap 喺邊度咧？就係佢唔識自動化，唔知有啲咩可以去執行。好多時個大廈，譬如漏水，要去處理漏水呢啲咁嘅個案，佢其實都係要人手落去處理。佢點樣可以令到呢個咁樣嘅流程咧，可以自動化到咧？其實就係智慧樓宇最大嘅價值。咁譬如我哋監測到裝咗個 sensor， 監測到有漏水嘅個案，其實我哋可以點樣去自動化處理咧？就係可能我哋加插咗一個 actuator， 就喺嗰個水個開關度加個 motorized 嘅開關。咁見到漏水，咁我自動閂咗個水閘，令到佢唔會繼續去破壞可能樓宇其他嘅設備。咁呢個就係即係喺一個平台一個 digital twin 裏邊可以做到嘅一啲新功能。咁而家其實大部分大廈都冇嘅。咁點樣去實現到呢樣嘢咧？咁其實就係透過平台啦，同埋一個好嘅 AI 嘅運算，令到佢知道點樣去執行呢啲咁樣嘢。呢啲咁嘅 action， 令到個大廈可以保住佢哋，唔會令到其他地方可能受到感染啊等等。好啦，咁其實呢樣嘢咧 ，OSC AI 咧係我哋近呢幾個月咧開發嘅新功能嚟嘅。咁其實就係去處理翻我頭先提到嘅嗰啲個案。唔同嘅 AI 其實佢係可以處理唔同嘅嘢啦。咁譬如我哋過往有啲 use case 就係幫啲客去optimize， 即係去有效化去管理佢嘅冷氣機系統。譬如冷氣機佢幾時開關會影響佢個效能同埋佢使用嘅能源嘅。咁我哋會有一個單獨嘅 AI agent 咧去處理呢樣嘢。咁佢呢個 optimization 嘅 AI agent 咧，其實佢唔適宜去做其他嘅 function 嘅，即係譬如你頭先提到去做可能水嘅開關、燈光嘅開關。咁呢啲其實都係一啲其他類型嘅 task。咁我哋基本上係會有唔同 agent 去處理一個大廈裏邊唔同嘅自動化嘅功能嘅。咁其實攞咗 AI 之後咧，咁其實我哋幫啲大廈有啲咩最大嘅得益咧？咁第一就係當然啦，我哋除咗做 optimization 可以減低佢嘅能耗之外咧，譬如冷氣機系統，我哋on average 去幫啲客可以慳到15%至18%嘅。有啲新嘅樓宇咧，可能更加多添。咁呢個其實就因為冷氣機係一個大廈裏邊基本上係60%嘅電費都係搭冷氣機度嚟。我哋如果可以幫佢 optimize 到個能耗喺呢 part可以減少到10%，其實嗰個金額都已經可以好快咁樣去回到我哋平台嗰個 deployment 嘅費用。咁另外就當然啦，好多嘢如果自動化到，唔需要再用人手去做巡邏，全部都係用 AI Cam 已經可以做到嘅一啲 function 咧。咁其實咧，我哋可以幫佢慳到人手同埋佢整體 maintenance 嘅 cost 嘅。咁呢個我哋統計上on average 我哋幫佢慳到大概30% 左右嘅人手嘅 cost 或者人手嘅工時。咁另外就當然啦，電子系統我哋可以有唔同形式去做 redundancy， 令到佢嘅 uptime 係好高啦。即係我哋可能有幾部 server 可以透過 cloud service 或者透過一啲 hybrid 嘅模式，一啲比較 sensitive 嘅數據擺喺 local cloud 淨係去做運算。咁我哋基本上 downtime 基本上係冇嘅。咁最尾就真係labor 嘅 optimization 啦。一啲唔應該人手去處理嘅嘢咧，而家全部透過數據、透過平台已經可以處理到晒。好啦，咁其實呢度有一個即係最主要 energy management 嘅 example 啦。咁傳統咧其實全部都係一啲manual 嘅 process 嚟嘅，即係人手去操控部 BMS 幾時開機關機。咁佢亦都唔會有一啲叫做 predictive maintenance 嘅 function 嘅，即係我其實有咗嗰個冷氣機嘅可能震動嘅數據啊，佢使用嘅數據，我係冇辦法去預測佢幾時有機會會壞嘅。咁有咗 AI 咧，其實佢就會睇晒佢過往嘅數據啦 ，compare to 一啲可能比較傳統會見到有action 要執行或者有 maintenance 要執行嘅一啲數據，去對比完之後咧，咁佢得出一啲結論就係我可能要預先去幫部機去做一啲 on off， 然後去減輕佢可能會壞嘅一個 function 嚟嘅。咁另外都係我哋
搜集晒所有數據，可以做晒計算之後咧，我哋亦都可以 output 一啲 ESG 嘅 reporting 出嚟嘅。即係譬如可能好多而家物業嘅擁有者咧都係啲上市公司，佢基本上佢係要 disclose 啲 ESG 嘅 information 嘅。咁其實我哋就可以自動化晒所有 ESG 嘅 disclosure， 成個大廈用緊幾多電，或者如果佢係裝咗一啲產能嘅裝置，譬如可能 PV panel 啊、solar panel 等等，咁呢啲我哋可以計算埋落去，見到佢成個大廈佢個總排放係幾多。咁另外就傳統上我哋所有嘅 maintenance 都係一個叫做被動式嘅形式去處理啦。咁但係當我哋有咗 IoT 有咗 AI 咧，基本上呢啲全部都係變咗一個predictive 或者 preventive 嘅形式㗎啦。基本上我哋係主動式去處理呢啲維修嘅個案，冷氣機會壞或者可能個 lift 槽漏水滲水會壞嘅，咁我哋都係主動式透過平台 send 一啲 alert 出嚟俾砌一啲 work order， 令到嗰個公司可以好快咁樣去處理呢啲咁嘅個案 ，prevent 嗰啲硬件再壞落去，或者就係 prevent further damage 嘅。好，咁呢度即係有個 example 啦，呢個其實係一個個案我哋做俾香港最高嗰個 commercial office 就係 ICC。咁 ICC 其實佢本身有個咩嘅問題咧，就係佢起咗20幾年啦，咁佢全部都係冷氣機都係中央處理嘅，即係譬如佢嗰個租戶嘅員工咧想轉間房或者個工位嘅溫度咧，佢係做唔到嘅，佢要打電話落去物管公司，佢先可以轉到間房嘅溫度。咁其實物管公司就覺得呢樣嘢係好蠢、好麻煩。佢要需要 assign 一個人手坐喺一個 BMS 嗰部電腦前面去撳唔同房間嘅溫度。咁我哋幫佢做咗啲咩咧？就係、當然數碼化第一件事就係幫佢打通咗中央冷氣系統嗰個 BMS， 令到租戶咧可以透過唔同嘅界面，譬如一個手機嘅界面咧，可以控制到間房或者佢工櫃嘅溫度。咁佢就基本上係減省咗一個人嘅嗰個崗位，但係佢就可能 assign 咗佢去其他task 度做其他嘢。咁呢樣嘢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做啲額外嘅自動化嘅。譬如好多時咧，佢哋呢啲客戶咧有一啲家事冷氣嘅需求，譬如佢禮拜六日都想同時做嘢嘅。佢本身如果要去做家事冷氣嘅 enablement 咧，佢都係要入紙啊、俾錢啊，一個全人手嘅 process。咁我哋其實幫佢做咗啲咩？就係令到呢個 process 咧可以數碼化、自動化咗佢。基本上佢透過 app 撳翻佢想家事冷氣嘅日期、時間，過埋數，跟住咧佢就透過我哋平台自動去執行，幫翻個冷氣嘅權限。喺個時段淨係開冷氣俾嗰個租戶使用。咁呢啲全部都係透過一個數碼化 IoT 結合我哋平台可以做到一啲功能。咁最尾就真係一個節能嘅效果。咁譬如就係我哋加 IoT sensor 喺啲房間度，知道間房冇人嘅，咁我自動幫個房間嘅溫度調高，跟住去慳咗一啲電。咁我哋其實都有啲個案咧，就係幫啲大學去做啲咩咧？就係大學有好多 common area 啊，譬如一啲study room 啊、library 啊，即係啲圖書館。佢基本上可能暑假冇人嘅，但係啲冷氣機係長開。咁我哋其實就令透過呢個 system 咧，可以幫佢慳到好多電嘅。我哋慳電模式就係我哋一直咁樣去調校嗰個冷氣機嘅最高溫度，即係可能一開始佢哋係校緊23度咁樣，咁可能我每個鐘咧我會加到24、25、26咁樣加上去。Until 有個人咧 request 話好熱啊，我哋先將個冷氣機個溫度調翻落去。咁其實基本上佢就有一個全自動化嘅形式咧，去幫佢一個全天候嘅形式去慳到能源、慳到電。咁呢啲都係一啲數碼化咗、自動化咗到嘅自動化完一個大廈可以做到嘅 function 嚟嘅。咁另外都係我哋其實除咗可以做控制啦、做information 嘅 dissemination， 即係俾啲客知道唔同嘅數據啦，我哋亦都有啲 function 咧，其實令到個客咧係以一個類似 chat 嘅形式咧，可以同間房或者同個大廈去做 interaction 嘅。咁呢個 example 咧就係我哋都係做俾個客，就係佢本身如果有任何同物管有關嘅問題咧，佢哋都係打電話落去嗰個物管公司問問題嘅。咁
好多時就係亦都係佢 assign 個人去處理啲咁嘅個案啦，亦都有時會處理得唔好，可能聽錯嘢啊，或者佢亦都冇一個好好嘅形式去幫佢 record 晒所有佢同 tenant 嘅 interaction 嘅。咁如果有咗一啲譬如好似 through WhatsApp 去 integrate 嘅 chatbot 之後咧，所有嘢都係 digital 晒嘅，即係佢任何嘅 communication 任何嘅 action 做完之後咧，都係透過我哋平台嘅 facility 咧。咁呢樣嘢其實就會有晒 record 俾物管公司知道所有同個客 interact 嘅數據咯。咁另外啦，當然我哋平台其實都可以提供呢個方案俾物管公司使用啦。咁平時好多時一個電子化系統會有 dashboard， 會有可能一個形式俾佢撳啲 report 出嚟睇啊等等。咁呢樣嘢其實都唔應該係需要人手去做嘅。咁可能新嘅形式咧就係我哋直接問佢 chatbot， 我想 gen 一個 report 出嚟，咁佢即時透過我哋啲 AI agent 去 gen 出嚟啦。另外可能我 query 就係我想知道依家成個大廈有幾多 IoT sensor 係 online， 幾多係 offline 嘅。咁佢亦都可以透過我哋 system 直接去 generate 啲 information 出嚟嘅。咁亦都同一時間咧，我哋可以直接 submit 一個 command 落去，可能我叫佢 reboot 啲 offline 咗嘅機。咁呢個都係可以透過我哋平台可以做到嘅 function。好啦，咁其實咧都係翻嚟我哋呢個5個 level 嘅 smart building 嘅一個指標啦。咁你會見到其實就係Level 3係一個基礎性，所有大廈而家都想去做嘅一個 level。Level 4、Level 5咧都係一啲即係可能 new build 先會諗到一啲 concept， 但係佢得出嚟嘅效能或者效益咧係遠超過佢初1至3 level 嗰個投入嘅。即係佢嘅 ROI 其實我哋幫好多客戶都有計過，其實去 deploy 一個簡單自動化去調節冷氣機溫度嘅一個 system 咧，佢可能12到18個月內已經回本嘅啦。回本完之後咧，咁基本上佢每個月慳到10至15% 嘅能源咧，基本上嗰啲係全淨齋賺嘅，即係pure profit 嚟嘅。好啦，咁其實咧我諗其實呢度都有啲 example 就係如果去自動化或者去智能化一個大廈，佢最大嘅 barrier 係咩咧？咁當然啦，好多大廈都係個業主唔肯去使錢去做呢樣嘢，或者佢唔 understand 點樣可以電子化咗一個大廈。咁我哋公司其實都花咗好多唔少力去同呢啲咁樣嘅業主去溝通，就係電子化係一個循序漸進一個階段性嘅一個initiative 嚟嘅，即係公司可能一定要達到咗安裝咗某啲 IoT sensor， 達到咗某啲嘅自動化、電子化咧，其實佢先可以做下一步。咁所以全部都係一個 governance 同埋一個 education 嘅一個 area 嚟嘅。好啦，咁其實呢度我哋預計咧就係其實好多大廈一啲 retrofit 嘅 project 咧，佢如果係由0到全自動化咧，要嘅時間咧，其實大概係可能超過5年嘅。咁但係咧頭嗰兩年咧1至3 level 嘅自動化咧，譬如 IoT infrastructure 啊、CDE 等等，要 deploy 完 run 咗一陣，有晒數據，我哋先去 progress 去其他 level， 譬如AI 嘅 adoption 啊、agent 嘅 adoption 咧，呢啲都係需要時間搜集咗有效數據，我哋先可以做到嘅 function 咯。咁所以唔係話可以做到一步到位，基本上係一個scaling 嘅問題，就係AI 同埋 data 係需要有一個完善嘅體系，完成咗個體系之後，搜集咗有效嘅數據，我哋先可以去 adopt AI 同埋 AI agent 喺smart building 裏邊呢個個案就係咁樣。好啦，咁其實呢度有一啲即係我哋過往幫我哋客戶，其實好多時佢哋揾我哋做呢啲咁嘅 smart building initiative 咧，都係圍繞住 ESG 㗎，即係佢哋想令到佢哋嘅大廈減排，減輕佢哋能源嘅負擔。同一時間就係會唔會可以透過平台咧，自動化咗 ESG audit 同埋 disclosure。咁呢樣嘢其實我哋 through 平台咧。已經有一啲客戶，我哋已經可以幫佢做到，基本上係90%已經係全自動㗎。咁 total 其實我哋過往呢4-5年咧，我哋 serve 咗超過100個大廈嘅。
咁包括喺香港啦、國內啦、東南亞啦，都有我哋實質 deploy 過嘅個案。咁超過我諗 floor space 超過350萬尺嘅。好啦，咁其實我哋公司頭先都有提到17年成立啦。咁我哋其實就見到咧有5個最大我哋喺呢個行業裏邊發展嘅因素。咁第一就係點樣去處理data 啦。Data quality 好重要嘅，即係我淨係盲目咁樣去安裝 RT sensor， 透過平台去搜集晒啲數據翻嚟。如果啲數據係無效嘅咧，咁基本上我係唔可以幫個大廈去做自動化同埋 improve 佢實質嘅情況嘅。咁所以點樣去 design 個 system 咧，令到個 data 係個 quality 係好有效嘅咧？咁呢個係最重要嘅一環嚟嘅。咁所以喺一個 smart building 嘅體系裏邊，data quality 係絕對係重要過點樣去做 AI adoption。data quality 唔好咧，你點樣 adopt AI 其實都冇乜用。咁另外就當然啦，平台或者呢啲咁嘅軟件系統咧都要人去管理嘅。咁所以人嘅 education 都好重要。由level 1去到 level 5，都需要令到管理個大廈嘅人員咧識得去使用呢啲平台同埋呢啲咁樣嘅系統。咁所以嗰個 change management 或者嗰個 learning curve 咧都要去幫啲客戶去管理嘅。咁另外就當然啦，好多大部分香港嘅大廈都係起咗，即係有超過6萬棟大廈已經超過20年樓齡啦。咁點樣可以令到一啲傳統嘅大廈、舊嘅大廈咧可以智能化咧？咁呢個都係一個我哋核心研究過嘅一個環節嚟嘅，即係令到一啲 legacy， 即係一啲傳統嘅 HVAC，即係傳統嘅中央冷氣系統咧，點樣去駁上去一個電子化平台咧？咁呢個其實都係有好多唔同形式去做嘅，咁亦都係最困難嘅一個部分。咁當然啦，我哋點樣可以 attract 到啲客戶去使用我哋平台咧？我哋其實都要有一個好明確嘅 ROI 幫佢哋計到嘅，即係我哋點樣可以令到佢知道就係佢投入咗一個資金去 deploy 一啲咁嘅 system， 佢幾時可以回到本，佢之後回完本之後可以賺到嘅價值喺邊度？咁呢啲我哋要同佢溝通得好清楚，令到佢知道就係呢啲 system 唔係話一個 gimmick 嚟嘅，真係一個有成本效益嘅一個function 同 feature 可以 deploy 到俾佢哋。咁最尾就當然啦，因為佢呢個 deploy smart building 呢個智慧樓宇嘅一個 process 咧係漫長嘅，咁所以 experience 係好重要，即係點樣去令到個大廈可以智能化到呢個唔係話任何人都可以做到，佢需要好多時間去累積唔同嘅經驗，先可以 deploy 到一啲咁嘅 system。好啦，咁其實呢度有4個最主要我哋得出嚟嘅結論咧，即係我哋公司覺得就係嚟緊傳統嘅 FM， 即係傳統大廈管理咧，就應該冇乜 dashboard 嘅。咁啲 dashboard 咧，全部都係即時咁樣可能問一個 chatbot 就會得到一啲結論啦。即係我要想得到一啲同大廈有關嘅數據，我問個 chatbot， 咁個 chatbot 俾你，然之後我一個人登入去一個界面去睇個大廈而家實時嘅數據。咁第二就當然啦，如果需要有 chatbot 就有一啲即係叫NLP natural language processing 啦。咁呢個 interface 咧其實咧就當然係 through 個 chatbot， 我可以可能打電話形式就同個 chatbot 去講嘢，跟住講嘢咧佢就會即時透過我哋 system 咧撈翻啲數據，撈晒 insight 咧就可以執行㗎。咁就透過可能手機 web 都可以做到呢個 function。咁另外就係data 係重要啦。咁 data 其實係有價值嘅。Let's say 我可能而家幫一個甲級寫字樓自動化、數碼化咗佢所有數據，佢知道晒即係點樣可以慳到電啊，點樣可以知道個大廈而家實際有幾多人係翻緊工啊等等。咁呢啲數據其實咧佢哋係可以賣俾其他大廈嘅，令到成個生態咧係有一個可用嘅數據可以 compare 唔同寫字樓或者唔同區域嘅大廈，佢各自可能都會有一個 performance 嘅 indicator。咁最尾就係透過 IoT 咧，AI 可以透過 IoT 去令到一個大廈自動化到一個地步咧，係佢係可以叫做全數碼嘅形式咧去處理任何大廈裏邊嘅個案，唔需要人手去做任何嘅 determination 嘅。
好，咁呢度有一啲簡單嘅例子啦，咁全部都係圍繞住power integration 嘅，即係佢或者 power 嘅 output 嘅。咁譬如我哋透過 AI 點樣可以自動化到個 chiller， 或者自動化到可能一個中量下嘅 VAV box。咁呢個可能比較 technical， 咁我就唔多講，即係可能去呢度。咁呢個其實我哋就係成個我哋公司嘅 strategy 嘅，即係一個大廈其實我哋覺得佢係會變到好似一個全自動一個 living 嘅 system 嚟嘅，即係佢會自動去學習新嘅數據，透過舊嘅數據去令到佢自己運行嘅效率同埋效能咧自己增強自己。咁呢個 system 咧基本上係一個 cycle 嚟嘅，有咗一個 foundation， 透過新嘅數據令到佢而家運行嘅嗰個效率更加高嘅。好啦，咁即係有啲summary 啦，咁最尾就係有幾個5大點嘅。咁第一就係data 非常之重要，有 data 先會有 AI， 你 establish 咗一個 foundation， 有個 CDE， 你先會接入到晒所有legacy 嘅 system， 加埋新嘅 AIoT 嘅 sensor， 有咗好嘅數據咧，先去 adopt AI。呢個係一個by progression 嘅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咁第二就一定要做 integration 啦，一定要 share data 啦。所有 system 如果係 silo 逐個自己去各自為政，冇任何 integration 嘅話咧，咁其實所有啲數據係唔可以互通，唔可以互相影響大家嘅。譬如我唔會知道間房有冇人，我就控制唔到間房嘅溫度。咁 ROI 係好重要啦，頭先都有提到，就係點樣去令到客accept 去做 digitalization 或者 AI 嘅 adoption 咧，要計清楚個 ROI 俾佢哋睇，佢哋先會 adopt 嘅。咁最尾同埋即係都比較重要就係即係令到個客去肯去使用呢套 system 咧，係要有好多 education 要做嘅。包括即係佢哋成個物管公司點樣去 accept 攞住 digital 去做管理，中間有啲咩 upskilling 可能 re-education 要做嘅。咁呢個都係公司要去拍板，要 on board 一齊去做，我哋先可以 deploy 到一啲即係智能化 system 俾佢哋。咁最尾就係最終個目的咧，就係可以令到一個大廈變成一個 living system， 就係佢全自動唔需要人手嘅形式咧，都可以管理到。好，咁多謝大家嘅時間。唔該晒 Lester 請留步，想請埋 Mike 同埋 Albert 一齊嚟主持陣間嘅 panel discussion。好，非常感謝兩位嘉賓今日精彩嘅分享啦。咁我想今日呢個最後一個環節咧，就大家多啲互動下，有啲咩問題可以隨時，亦都喺我會問3個 topic 之後咧，大家就可以互動一下。咁不如問咗阿 Lester 先啦。咁頭先你都介紹咗好多咧關於 AI 同埋聯網嘅深度融合。咁你覺得即係而家你都做 AI 加 IoT 都做咗好長時間啦。咁我想請教下，即係你覺得睇近年嘅 AI 嘅即係叫做盛行啦，或者未來嚟緊啦，最大嘅商機或者佢對於尤其是已經係應用緊 IoT 嘅啲嘅我哋嘅用戶嚟講，或者我哋嘅行業嘅朋友嚟講，你覺得佢最大嘅商機喺邊度咧？即係因為有 AI 嘅加持。我覺得喺我哋行業啦，咁我就最着
着重係做 PropTech 嘅，即係做物業管理嘅系統。咁我哋喺呢個行業最大嘅商機就頭先都有提到係數據嘅導入，然後自動化，透過數據去 generate 一啲可靠嘅insight 出嚟啊，或者 recommendation 啊。咁譬如喺一個大廈，佢最大嘅問題就係能源消耗好多，佢需要好多人手去管理成個大廈。咁 AI 其實就可以將一啲比較 tedious 或者比較重複性高嘅task 自動化咗佢。另外就係透過數據去可以令到個大廈咧係一個唔需要人手去或者人去介入嘅情況底下咧，可以幫佢做到自動化嘅節能。咁其實就係一個成本效益嘅一個提升嚟嘅。咁呢個當然就係喺我哋呢個行業 PropTech 裏邊最大嘅 gap 嚟嘅。咁呢個基本上就係嗰個藍海點樣去 capture 到樓大廈嘅自動化、大廈嘅 intelligence， 就可以即係有一個最大嘅成本效益同埋最大嘅商機咯。咁又問下 Mike 啦，咁我想問一問咧，即係而家我哋講緊智慧經濟啦，成個叫香港企業嘅智慧經濟轉型啦。咁頭先你提到咧，嗱 agent 啦，亦都有好多數據啦，頭先啊 Lester 都有提到啦，數據 data，你餵我哋啲 AI 就要 data， 以前咧要靠人，咁啊所以餵唔切啦，啲 data 又少啦，而家有 agent 咧就易 catch 好多 data 啦。咁你要重複又會不斷咧都有提醒我哋咧，就安全係一個最核心嘅 data 啊嘛，同安全啊密不可分啊。咁你覺得咧，作為即係譬如話我哋嘅企業主咧，咁面對呢個挑戰嘅時候咧，即係我哋話數據安全，咁但係啲人又可能話，我又想用 agent， 尤其是大家知道龍蝦又話唔安全啊，但我又想用喎，咁佢點樣先至可以 structure 佢哋有一個比較咁樣去呢方面應對到嘅挑戰咧 ？OK，咁呢有兩個問題啦。第一個問題就係講緊係用一個 AI 點樣安全去用啦。第二個就係點樣去我哋叫做rectify 啲 data 啦，令 data 係 clean 啦、乾淨啦同埋安全啦。咁我先講點樣去好地用AI 先啦。AI 其實佢係一個好特別嘅角色嚟嘅。以前我哋睇AI 就覺得佢係一個助手。咁但係其實而家一路進化咧，我哋見到而家 AI 其實之間都可以互相溝通，而佢哋溝通咧都係比人嘅溝通更加好，因為佢哋好識咗係知道自己做嘢，同埋知自己嘅角色好清楚，有啲咩技能啊，佢哋用咩去做嘢，佢哋係好清晰嘅。咁所以第一件事就係話，首先有一個好嘅AI 嘅一個角色啦，將唔同嘅 AI 佢哋組合埋一齊，甚至因應唔同嘅 project 去生成應該而且有恰當嘅 AI 嘅 agent 喺背後做嘢。咁呢個令到所有出嚟嘅project 啦有效率，同埋佢哋嘅相關嘅使費亦都唔會因為咁樣而係失預算，而亦都係一個安全，亦都係有效率情況之下去安排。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講 data 嗰個 replication 啦。究竟我哋 data 點樣去令佢乾淨，同埋係可以可靠咁用，同埋亦都係一個好嘅應用咧？咁其實咧，Sam都講好多例子啦，就係即係利用啲數據啦，自動化咗佢啦，然後將優化咗個結果，將佢再去做一個檢視，睇下可唔可以再優化，優化之後再優化啦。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週期啦。但係啱啱有人提到話，喂，原來我哋要安全去用喎。咁點解安全去用咧？其實喺個過程裏面好簡單嘅啫，就係我哋想睇下啲咩可能性會影響呢啲數據，令佢唔安全，令佢唔優化，令佢冇效益，令佢可能會被污染。咁你會話正常唔會㗎？唔會，正常係唔會，就係因為有啲唔正常嘅人入咗嚟去做一啲唔正常嘅嘢。咁點解咧？總係有啲唔好嘅人諗嘅嘢係唔好嘅，佢係想做咩咧？影響你嘅結果啦，影響你做嘢啦，將你嘅事情令到冇咁順利啦。借住呢啲唔順利或者做得冇咁好嘅嘢咧，佢從中去獲得一啲利益。譬如舉個例子啦，我用翻我自己行裏邊比較專業嘅時間，有啲 hacker 啦，咁佢想影響你出嚟嗰個結果唔安全或者做得唔好，好簡單，咪俾啲有問題嘅數據咯，俾啲有問題嘅內容咯，等出嚟結果唔係預期中咁好咯。咁當你覺得有問題嘅時候，你求救嘅時候，佢話俾你聽，係我影響咗你啊，我搞咗你啊，你想唔想啲嘢行得好啊？想你同我講咯，你同我講，你俾着數我咯，俾着數我，咁我幫你搞掂佢咯。咁所以喺過程裏邊，我哋最緊要就係話部署嘅時候去諗一諗呢啲數據有咩可能性俾人干擾到，
有啲咩渠道，有啲乜嘢嘅方法，有啲咩嘅工具會同佢接觸到，咁我哋將佢 isolate 咗去。呢個我都係而家我講好易啊，做好難，有好多好仔細嘅位。Alessa 知啊，做建築一定知道好多窿窿罅係冇人知嘅，甚至有啲大起好咗到而家可能都冇人知嗰啲窿窿罅喺邊度嘅。咁但係我想講嘅就係話呢個係個原則咯，只要個原則存在嘅話，而將佢盡量做到最緊密，亦都最能夠做，呢個風險就已經係大大地減低。當然我仍然係一句啦，永遠冇即係 never say never， 永遠冇無敵嘅。但係我哋有做咗，始終個問題會盡量大量減低。非常好啊！因為咧呢排都成日聽到啲泄漏啊、結束率泄漏啊，早排又有醫院嘅病歷記錄泄漏啊，或者啲 access control 嘛，啱啱早兩日見到有個係好似話有個醫生就接觸到嗰啲病人檔案，但係未經 authorize。咁呢個咧喺 IoT 嘅領域咧，平時我經常都會被問到嘅。咁又想聽聽 Lester 嘅意見，就係喺私隱與數據安全嘅呢個叫平衡上面，我哋好多時間都用大量嘅即係 generative AI 都要通過可以通過視頻啊、相片啊，做更多嘅嘢嚇，create 更多嘅 data。咁呢樣嘢變得係好就手啊，比以前要就手好多，成本低好多，自然應用起上嚟都會多咗人用。咁點樣去令到用家安心？就係話我剔咗呢一個 record， 我又唔會有私隱嘅擔心咧。咁喺我哋個行業裏邊，其實呢樣嘢都非常之重要。好多客戶都問我哋，即係當然啦，佢哋係一個物業，佢裏邊有好多唔同人去使用佢哋嘅平台啦。即係 let's say 佢哋會可能透過 email 等等去入佢哋嘅個人資訊。咁呢啲資訊咧，啲客都好多時問我哋，就係點樣去可以好好咁去保護。咁當然第一點，我哋可以做到咧，就係令到呢啲數據係可以本地化嘅，即係佢哋可能真係 on-prem 咁樣去裝一部 server， 所有同sensitivity、PI 有關嘅嘢，即係 personal information 有關嘅數據咧，都係 locally 咁去 store， 咁就會令到即係當然啦，唔會透過 internet 可以 access 到啦。咁第二佢就要有好多個唔同形式咧，去保護佢本地化部署咗嘅數據。咁即係我諗可以入到去 access 到啲數據有兩個主要模式啦。第一個就真係一個 physical 嘅 intrusion， 我行去部機度，我跟隻 USB 入去攞啲 information 出嚟。咁呢個就當然係即係 access control 嘅問題啦。咁其實喺公司內部點樣去運用啲數據都係一個比較大嘅一個問題。咁當然佢自己內部都要有好多 access 嘅 policy 出到嚟啊。點樣去即係令到公司員工唔會可以自由去運用到客戶嘅 PI 嘅 information 啊？咁呢啲全部都係即係公司喺 policy 上或者喺 workflow 上要去監管嘅嘢咯。咁所以係公司佢要有一個好完善嘅 SOP， 令到佢哋嘅內部員工知道數據係要去好好咁管理，唔係所有人都可以 access 到。同一時間就係佢哋嘅運用形式，佢哋都要有記錄在案。運用過嘅點樣運用，點樣去有 risk 嘅，點樣去 mitigate 到個 risk。咁呢啲全部都係公司可以處理到嘅一啲方案形式。好，最後一啲問題我問一問阿 Mike。咁咧就呢個問題咧就比較 broad 啲嘅嚇，即係喺展望未來啦。咁香港企業我哋要搶亞洲市場啊，成日我哋想搶。我哋叫做智慧城市嘅制高點。咁你覺得即係我哋其實如果講緊點樣突破呢啲我哋所謂嘅難點同埋你覺得個方向點樣去做，我哋先至企業先做得更加可以佔據到呢個高位咧？好啦，咁好彩啦。咁我哋啱啱喺房間就有啲好快速嘅交流。咁我哋都即係呢個快速交流咧，其實我就睇到一樣嘢。其實香港係一個福地嚟嘅。點解咁講咧？因為我哋有好多嘅國際嘅視野啦，好多國際嘅人才啦，亦都好多機遇啦，係嚟自全世界唔同地方嘅。咁我哋嘅優勢係乜嘢咧？我哋優勢就係我哋嘅質量，我哋做嘢嘅嗰種負責任嘅心啦，我哋做嘢嘅質量啦，同埋我哋點樣去做好件事情啦，同埋我哋都有國際視野，我哋都有經驗啦，我哋能夠有效率同埋有質量去完成一件事情，呢個都係我哋嘅特質，唔容易被其他人取替嘅。咁所以我個人認為啊，如果我哋想有一個優勢啦，想突出啦，我覺得我哋要做嘅就係唔好盲目地咁樣去為人哋嗰邊乜好喎，咁我哋又乜好啦。咁但係
我哋唔好忘記我哋嘅優勢唔喺嗰度咯。咁所以譬如我舉例子啦，某啲地方可能用 AI 啲 token 好平嘅，咁我哋係咪同佢鬥平咧？唔係啊嘛。我哋嘅優勢就係我哋做嘅嘢雖然冇你咁平，但係我哋質量比你好。某程度上喺個方案管理嘅角度嚟講咧，其實我哋係比佢好，雖然我哋比佢貴，但係我哋比佢做得精準，比佢做得質量，可能出嚟嘅結果少問題產生，咁咪變咗唔多後面要跟進嘅問題。相對嚟講，雖然個 token 貴啲，但係我做出嚟嘅成果唔需要翻頭做，時間上啦、質量上啦，以至嗰個做出嚟嘅效果都比人哋好。咁所以我自己睇法就係話唔係盲目地去跟隨人哋有咩優勢，我哋就隨住人哋優勢想同人哋比拼咯。反而係我哋唔好忘記我哋嘅優勢係乜嘢，而喺我哋喺優勢入面再發展多啲咯。咁呢個大約我意思係，但我想補一補剛才嗰個問題啊 Lesa 又講到話，我知道點樣去保護啦，冇俾人哋 access 啦。咁因為我係做 cyber security 嘅，我都補充多一點啦。咁可能阿 Lesa 漏咗講，就係任何系統都好啦，無時無刻咧都係要假設咧佢係唔安全嘅，無時無刻咧都係要俾啲挑戰佢嘅。咁點樣挑戰佢咧？就係嘗試揾一啲我哋叫做白帽嘅黑客啦，模擬一下去攻擊下佢啦，睇下佢有冇機會係，原來有啲位置係未有漏洞已知，但係未修補好喎。咁就喺真嘅壞人嚟襲擊之前咧，模擬咗個攻擊，揾咗個漏洞之後咧，修補咗。咁呢啲已知嘅漏洞咧，就唔會俾真正利用到啦。咁因為我啱啱少個補充，我相信都係查漏咗嘅。OK， 係好啦，睇好。OK， 咁我哋今日嘅 panel 咧就到呢度結束。咁跟住落嚟咧有自由交流時間。咁我再次多謝兩位嘉賓，多謝。Thank you。可唔可以俾手機你幫我影一張？麻煩你，唔該晒。我哋整一張債啦。我哋嗰位男仔冇俾手，好難睇。多謝咁多位啊！我哋可以繼續自由交流啊！